條佢就話個圓形穿過03，個圓心係-43。嗱，問你邊一個係 equation of circle？其實呢條有兩個做法，但係我就解釋我自己最簡單做法。第一咧，我哋畫翻個圖。嗱，我知道個圓心係-43咧，你背翻個公式，或者你反向諗翻，邊一個答案先有機會係代表住個圓心係-43咧？咁如果你記得咧，嗱，雖然你依家有咗 program， 不過你都記一記，中間呢嚿嘢同個圓心有乜關係咧？就係將啲數字除負2嘅。嗱，你就記住唔好都忘記晒啲，即係呢嚿嘢同個圓心嘅關係。嗱，所以咧，如果你除負2，咁我諗大家就 feel 知道答案。其實就唔會 A 同 B 嘅，因為-8除負2係4嚟嘅啫，6除負2係-3，同呢個圓心係完全唔啱嘅。咁你只能夠係 C 多嘅啫，呢個部分代表緊個圓心就係 C 多，佢除完負2就係呢個圓心啦。好，其次就係佢穿過個點，叫做03啊嘛。咁穿過03咁又點咧？第一個方法就係 concept 嘅方法。你如果穿過呢粒點咧，代表緊將呢粒點塞入嚟個圓形，咁會有咩事發生咧？就係會等於0咯，因為佢係 on the circle 嘅 ，on the circle， 所以你塞入嚟其實自然就等於0。好，咁我依家即刻多讀機先啦。嗱，由於你 x 係0啫，咁我直接當佢消失咗啲 x。咁我就唔使 set 低數字嘅麻煩啦，今次3嘅2次減6乘3，我試 C 個先，加9。嗱，其實呢個就係0嘅，咁所以0等於0，答案其實應該係 C 嘅。3嘅2次減3乘6加16。嗱，我當 x 係0啊，記住0晒嘅 x， 呢個 y 係3嚟嘅。好，嗱，你夠7嘅，咁你見到啦，7都唔等於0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咁呢個方法1。咁如果你真係用方法2，咁咩方法咧？照用 program， 但係今次唯有反向咁篤記，因為你 program 我哋依家有 C 或 D 嘅，我哋兩個都篤晒咧，咁你就睇一睇邊一個係出到我哋呢一個圓心同半徑，或者篤3嗰個 C 個答案啦。嗱 program 1嘅派功能，咁我哋試下打8-6-9。嗱，咁佢就出咗圓心就係-43嘅，係咪？半徑咩啊？半徑係4喎。嗱，所以 C 嗰個半徑係4。咁如果你睇翻呢一度，半徑係咪4咧？其實佢就係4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今次呢條線就係一條橫線嚟嘅，佢俾咗03你嘅。03同埋-43係橫線，所以佢計呢條線嘅長度就係半徑。呢條線嘅長度就係0-4，所以0減-4，咁所以咪就係4咯。嗱，所以咧 C 呢個咧，如果你逆向篤 program，計到個半徑係4嘅，咁呢一樣答到答案